喲，大家好，翻嚟我嘅頻道啊！你見到呢部機咧，就係因為我呢個買咗部新嘅 Intel 360 X5啊，聽個名就知勁啦。咁佢勁喺邊度咧？咁佢勁喺邊個位咧？咁佢勁喺咧，同我介紹翻先。同埋咧，呢個位係插電嘅。如果我唔識嘅話咧，呢個位你咁樣撳，咁佢就會自己彈出嚟。彈咗出嚟，你可以掹個電啦。跟住咧，入邊咧，佢插一張 SD 卡嘅，睇到啦。呢度撳咗出嚟，撳咗出嚟之後咧，就可以掹佢出嚟啦。掹咧就咁樣掹就得㗎，呢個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咧，張卡咧，我又買咗呢個嘅對唔住先512GB 啊，佢話512GB，插翻落去都係好簡單嘅啫，擺度先。插翻落去咧，就係咁咩？咁樣對翻住喺呢個位啦，呢個對翻住，咁樣插翻落去，咁咪就得啦。粒電咧就係咁嘅，係咪？佢話呢邊 up 啊嘛，或者你望呢個位，呢個位凸起咗咧，呢個位又有個位凸起咗咧，咁就拼翻落去啦吓，咁樣咧，啪一聲就得啦。開機撳呢粒掣，撳一下，跟住閃下閃下啦，跟住會嘟叮叮咁咧就得噶啦。跟住咧點樣揀毛咧？揀毛就係撳呢粒掣，跟住就可以碌。佢有咩毛咧？第一個錄影就係普通錄影啦，錄影跟住有行車記錄嘅，呢個未試，連拍就連拍咯。跟住拍照啦、錄影啦，夜間拍攝咧就係拍夜晚啦，就係拍夜晚。呢個咧就係跟住你個頭嘅，即係佢會追蹤你個頭，跟住就會影你個頭啦。然之後呢個咧就係延時啊。然之後呢個係移動延時啊，跟住子彈時間就係慢動作，循環錄影咧應該就係頭都未識用咯。啊有啦，連拍係咯，呢啲都係咁咯。跟住行車嘅在一定嘅時間內滿咗空間就會恢復啦。呢啲模式咧，我之後會剪，即係自己拍一啲嘅，再剪翻落去。咁你又可以見到有咩嘢，即係有咩示範咯，可以示範俾你睇。咁咧，我平時用咩咧？我平時用呢個係人都會用啊，錄影啊，普通錄影，夜間同埋呢個頭部追蹤。呢幾個係最好用嘅，跟住其他我又冇咩用噶啦，其他冇咩用。同埋呢粒掣可以切換唔同嘅模式，我揀咗球類活動啦。球類活動我係揀咗，你可以自己夾領輯嘅喎，咁樣咯。球類活動我揀咗呢啲，跟住咧佢呢個位就可以直接錄影，就咁樣噶，就錄影啦，咁咧就可以錄影啦。同埋你唔驚，你唔使驚，因為佢360度啊嘛。你影完覺得唔掂嘅話咧，你可以喺後期剪接嘅。咁喺邊度剪接咧？你買咗翻嚟，佢會介紹一個 app 俾你嘅。咁我而家又介紹俾你啦。呢個就係夜間模式啦。哇嘿，好暗喎！你見唔見到我咧？佢係見到啲嘢。跟住呢度咧，熄燈。好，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配件啦。呢個咧係可以
好似尿袋咁樣可以充電嘅，即係呢度有個備用電池咧，佢會送俾你嘅，跟住咁樣開。不過我都唔知點樣開嘅，其實單手嘅話，因為有啲唔方便嘅。有啦，揾出嚟，咁咧睇咗出嚟就可以換落去入邊啦。我頭先又教咗點樣可以開噶啦，就同樣咁呢一嚿冇電嘅話咧，呢一嚿插落去，咁就可以叉電啦。咁呢嚿未用噶嘛，咁我又可以插翻去啦。係未講呢度可以插啲你啲 SD 卡啊，咁樣都幾方便下嘅。咁咧插翻落去都係好簡單嘅啫。呢度有個箭嘴啊嘛，或者你可以咁樣夾下佢嘅。呢度有個箭嘴，呢度有個突嘅嘢，咁好明顯係咁樣插落去啦，係嘛？咁樣卡咁啊搞掂，跟住佢會亮燈嘅，因為個綠色燈即係充滿電啦。然之後呢度有條棍，條棍做咩咧？好明顯可以伸縮嘅。呢條棍咧有幾長咧？114 cm， 咁咧收翻佢都好簡單，就係咁樣收咯。跟住擰咧，喺下邊有個窿嘅，咁就擰落去咧，可以用噶啦。所以太簡單係呢啲嘢。我都係啱攞機嘅，啱攞機我啱先識嘅。同埋最緊要個 app 喺邊咧？個 app 咧就係呢個 Insta 360個 app， 撳落去，咁咧佢又會有唔同嘅片咧，係啦，唔同嘅片，跟住佢又會同你講咧，連接呢部機嘅，連接呢部機咧，你要開咗部機先可以連接嘅。佢咧入邊就會有啲教學㗎啦，教學入邊就係呢啲咁嘅嘢，同埋剪輯入邊有啲主題模板，呢度可以揀嘅。電影感啦、全景啦、旅行啦、滑雪呢啲全部都可以揀。呢度係咯，就係咁咯。跟住你可以揀相簿是另一個片啦，跟住你可以撳落影輯，跟住最緊要你可以揀呢個，你揀呢個人啦，呢個我啦，可以開始追蹤，追蹤緊我啦，綠色追蹤緊，跟住你可以結束追蹤，咁繼續播景，咁又唔會追蹤啦，遠景，OK，好，360度咁喐，睇先，我唔知啊，就係咁咯，太簡單啦呢啲嘢，係啊，呢啲有教學嘅，可以慢慢睇，其他嘢我都係新手，我都唔係咁識用。開機就可以連線嘅，連線咧記得撳下邊嗰個黃色嗰粒掣，咁就可以連接噶啦。不過我而家未開機啦嚇，未開機。跟住，如果咧你有買嗰個高級嗰個嘢，咁又有啲配件我又可以影俾你。呢度就係有一啲嘅App 入邊嘅轉接動畫啦，即係入邊會有一啲輔助俾你揀嘅，所以就係呢啲啦。而家介紹緊嘅係一啲配件咧，因為我買咗高級版嘅，所以呢度啲配件係會多啲嘅。不過啤得有啲實嘅，咁樣慢慢瀡落嚟。有啦。咁咧入邊有咩配件咧？入面一個盒啦，幾好嘅，跟住有一個咁樣一嚿嘢。嗰陣時咧，佢咧嗰嚿嘢咧就係擺喺呢一個盒入邊嘅，嗰個電池啦嚇。嗰個電池就擺喺個盒入邊嘅。開咁咧，呢度有個電池啦。我唔知咧，如果你有買卡，可能喺度嘅，可能啊。跟住咧，呢一個位係有說明書嘅，同埋有開俾你睇啦。使用說明書，開佢。咁咧一大沓，呢個咧
點樣咧？就咁樣啦。佢係可以清潔你嗰個咪嘅。呢度快速指南啦，跟住有啲貼紙咁樣啦。因為呢啲就唔多講啦，自己睇啦。啲說明書呢啲，哎呀跌晒添，跟住翻去。跟住咧，你會見到呢一個零舍有個坑咧，擺咩咧？係擺支棍嘅，係擺呢支自拍棍嘅。咁又唔係自拍棍嘅，總之係一碌棍啦嚇。咁咧，佢應該會有窿嘅呢度咧。佢係一個窿啦。咁咧，個窿咧就對翻個釘啦。釘，放個釘啦。咁樣對翻落去咧，咁就搞掂㗎啦。呢個盒係用嚟做咩嘅咧？呢個盒係用嚟開咗佢，入邊咧呢個位咧係擺呢個嘅，擺呢個尿袋嘅。咁樣攝落去啦。呢度有部機嘅，呢部機之後咧，呢度咪有個盒嘅。呢個係鏡頭，係換鏡頭嘅，可以換鏡頭嘅。係啦，開咗我唔開啊，因為好難裝翻去。總之呢個係換鏡頭嘅，入邊咧有個教學可以教你點樣裝翻去嘅。因為唔多講啦，有教學嘅嘢。呢度開咗佢。記得嗰度有位啊，因為呢度入邊咧係有條 Type C to Type C 嘅線啦，仲有個布嘅，個布係幾好嘅。個布咧好明顯係抹機嘅，或者抹你副眼鏡都得嘅，抹機咁樣刷咁樣，就係咁啦。咁咧如果你想用頭部追蹤嘅話咧，我又買咗呢個嘅。呢個腳架咩嚟嘅咧？呢個嗱冇宣傳㗎，咁可以咁樣啦。我唔多講。好啊，介紹差唔多係呢啲啦，冇嘢啦。好，介紹差唔多呢啲。咁咧呢條片就結束㗎啦。如果想買嘅話，想買呢部嘢嘅話咧，就上官網啦嚇。記得係 X5啊，唔好買錯其他型號啦嚇。咁咧唔記得講呢度彈出嚟可以插電嘅，咁啊係咯，冇嘢啦，呢個係咪高峰啦嚇，係咯。如果想買去翻官網嗰度買啦，記得唔好買咗X4 Air 呢個X5啊，記得X5。好，呢段片就結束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下一段片再見，拜拜。